236點少，你知我知，個個大眼佬都知，但係都係冇用。台底嗰度有個掣，個大學一踩個掣，啲色就會轉。全部買晒細。而家啲色碎晒，即係一點都冇，一點都冇咧就即係細。我贏唔該。喂，做咩啫？我哋贏咗啦！唔好理我。咩事啊？冇事。俾我睇下啦，乖乖地俾我睇下，你。我揞到個鼻，痛唔痛啊？好痛啊！乖地收聲啦。哦，咁咪好孩子咯。各位，呢鋪啲色有啲問題，我宣佈呢鋪冇效，攞翻啲錢再玩過。仲有5分鐘，慈善披王大賽就開始。我睇你嗰300幾萬都變唔到2500萬啩？啊？咩啊？大銀佬鋪鋪發工搞亂檔都唔係辦法。我哋不如咁樣講。咦，呢鋪好路噃，我買100萬，下鋪買100萬，呢鋪唔買住。咁頻能啊，頂得住冇？姐唔該，搵嘴。咁頻能啦，係咯。啊！冇時間，幫我買晒佢。唔該。煙仔唔受嘅喎，買煙賠煙啫喎。唔得啊！唔得嘅咩？我對唔住咯。1300，幫我淋到後裝。行7點。
始終都冇丟到師傅嘅架。莊8點莊贏。喂，你扮女人個樣好淫啊！後生，唔好意思，我已經贏夠2500萬，我諗我可以參加慈善啤王大賽。任何人有300萬美金都可以參加。睇下上面。哇！咁大個意思啊！厲害厲害！嚟，喂，喂，咩事啊？唔好入去啊！做咩唔俾我入去啊？驚我踢爆佢啊？你唔入得去咧，你翻出去啦，翻出去。佢哋係我啲朋友，咁你係邊個啊？我係你老細啲朋友。你識我老細咩？你老細係我啲朋友，清楚？你清楚我老細你我清楚嘛？唔好踢爆佢住，我哋要喺賭台上面堂堂正正咁贏侯賽恩一鑊。龍九咧？佢啱啱救咗大哥翻嚟，而家去救緊龍五。好。想睇啊！中！你話事啊300萬啦！第一鋪你係 show hand，我諗你冇一隻大得過我一隻啩。第一鋪冇理由俾你拋窒嘅，我跟。我陪下你哋癲啊！好啊，我哋嘥啤200萬，我大你500萬。好彩跌落你度，我咪冇得賭，派埋俾佢。開嚟見我3條狗，對唔住，係花。揸住煙屎傾，你都 show hand？我諗你冇聽過煙屎傾撳住拎頂啦。我是但撞一啤都大過你，又可以撞蛇花。如果咁樣都唔 show hand嘅，咁就不如唔賭啦。嘿！必勝，師兄必勝！贏啊！贏咗啊！我要乜啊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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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必勝，師兄必勝！哎呀！兩個人賭單調啲，大軍係攞劫錢揼下腳賭。睇怕我哋兩師兄弟都要一齊落場。喂，睇你咯，我想做啦啦隊喎。唔得！而家我哋唯一嘅障礙咧就係嗰個單眼佬。如果個單眼佬冇咗第二功能，而你有嘅話咧，我哋係贏緊啊！咁係有冇辦法？啊？哦，呢度係咁。好。